大家好啊，早晨。咁咧今日咧就係呢個3月20號，咁咧就係我哋一齊嚟旅行嘅第6日啦。我哋今日去邊啊？明沙山月牙泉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咧我今日咧就想教大家一個攻略嘅，咁咧就係隨住呢個年紀嘅增長啦，再加上地心吸力嘅影響啦，咁我哋咧個面部嗰啲肌肉咧就會慢慢咁樣向下墮嘅，咁就會下顎線咧就會變成一個雙下巴嘅。咁你知啦，咁去旅行咧就唔可以帶到美容儀噶嘛，咁我哋點樣去咧做翻一個面部嘅運動咧？咁我而家咧就係教大家嘅，咁其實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咧就好似小丑個嘴咁樣咧擘開，然之後就再好似金魚嘴咁樣嘟，咁咧就係點咧？就係啊嗚啊咁樣。好啦，咁但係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盡量惡高嘅。咁我哋又再試多次啊嗚啊嗚咁。當你一路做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呢條頸呢啲肌肉咧係會掹掹緊嘅，咁個面兩邊嘅肌肉都會有拉扯嘅感覺嘅。咁咧，你做呢個動作咧做1分鐘，咁咧每日做1分鐘嘅話咧，你呢度就可以做到呢個運動，firm 到咧呢啲嘅肌肉咧就唔會咧有呢個雙下巴啦。話俾大家聽咧，海獅咧今日咧已經咧進化成功啦，佢咧就成為一隻海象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住宿酒店樓下，咁夜市就喺後邊行過啲嘅。咁咧我哋就食飯之前就喺附近行一陣先啦。咁呢度前面有條河，咁咧我哋就嚟到我哋晏晝呢家食，咁我哋而家就試食下呢個羊肉粉係點啦，19蚊。呢個係瀨粉啊，羊肉瀨粉。咁呢個湯咧都係好鹹嘅，佢應該有食生蒜頭呢樣嘢嘅，咁咧係更加健康，同埋呢個係好新鮮噶，香港冇咁新鮮噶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明沙山啦。咁大家咧都見到啦，遠望成個都係沙山。咁而家又係現場報道，咁而家嘅風沙都好大啊，風力咧都有7級噶。咁大家見到背後咧都係睇唔到嘢，好蒙查查嘅。咁咧身後邊咧就係呢啲駱駝商隊啦。咁佢哋就係坐駱駝行上個山嗰度啦，130蚊。今晚咧就係食呢個烤魚啦，一邊辣嘅蒜蓉啦，一邊係酸辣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食呢條魚啦。咁呢個咧係咩魚咧？唔知。我呢個係酸辣嘅。有魚嘅鮮味，係真噶。我哋南方人嚟北方食魚，真係要試下北方嘅魚係點嘅先。佢真係好似去酒樓去飲咧，龍躉啊！
嗰陣時食嗰啲大條嗰啲魚啊，大條嗰條係石斑嚟個小姐，佢係腍有鮮味，但係唔係嫩滑嗰啲咯，即係有少少蟹。今日我哋旅行第6日啦，終於都有人病啦，因為呢個海象咧肚屙啊，因為佢亂咁食嘢啊。早晨，大家好啊，早晨啊！咁我哋今日係第7日嘅旅程啦。咁而家7點半鐘啦，咁我哋就搭緊火車啦，就去玉門。係啦，咁就喺玉門咧轉車就6個鐘，然之後咧今晚9點鐘咧，我哋就會到呢個烏魯木齊嘅。咁所以今日全日咧，我哋都冇咩行程噶啦。咁我哋今日嘅早餐係咩啊？麵包咯，就係呢個好 colourful 嘅麵包，係琴日臨收檔買嘅，10蚊，原價13蚊。我哋都好感恩啦，因為咧呢位Gigi 咧，佢就好翻啦，而家康復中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咁咧就講翻我哋琴日咧去沙漠啦，咁就係人生第一次去沙漠啦。咁原來係好大風沙嘅，大到係睇唔到啦，同埋行唔到嘅。個風力咧差唔多好似香港嘅10號風球咁樣嘅，喐唔到嘅。咁你有咩體會啊？咪俾啲風沙打面咯。上去諗住睇日落，點知係睇啲風沙。不過好好睇喎都，因為睇到個氣流。點解佢嗰個綠洲裏面係可以有水？就因為有啲氣流嘅問題。因為氣流，所以就唔會淹沒嗰個綠洲。哦，咁樣。同埋咧你大家見到我哋今日搭嘅火車係靚啲啦，又唔係好似琴日即係嚟嗰陣時嗰架車啦。咁所以咧提醒大家，如果搭火車咧，一定要揀 G 字頭嘅或者 D 字頭嘅車，係啦。咁咧就個體驗感咧差好遠嘅。好啦，分享咁多，拜拜。咁咧呢間又係大眾點評話推薦唔知幾多年嘅老字號啦。咁咧我哋到咗玉門啦，咁咧而家就喺一間又係食羊肉湯粉嘅地方嗰度食飯。使唔使介紹下？咁而家咧我哋就試下呢個羊肉啦，呢個羊肉粉同之前嗰間有咩唔同啊？咁咧呢個個湯咧好重胡椒味嘅，就冇之前嗰個咁鹹嘅。跟住咧佢就有啲羊肉啦，有啲羊肉片啦。咁咧啲羊肉片咧就好瘦嘅，好薄嘅，冇酥味嘅。我覺得好似食緊肥牛咯，唔似食羊肉嘅。跟住咧佢啲粉咧係幼身啲嘅，比之前薯粉，比之前嗰間韓國嗰啲炒薯幼啲嘅，好似粉絲嘅。都係煙韌嗰啲嚟嘅。正。跟住咧，佢今次咧就嗌咗呢個係熱嘅燒餅啦。上一間嗰個燒餅咧係凍咧，所以佢就食到肚屙。咁呢個咧佢係用個爐烤出嚟嘅。咁呢個見到係唔同啲啦，個質感脆㗎嘛，中間有個窿咧，你係可以執啲餡落去，執啲餡落去嘅。聞落去都係有好香嘅麵包味。跟住咧試下，我好少食㗎呢啲。係啊。好鹹嘅，你試下咧？你覺得點啊？係咪好食過上次嗰間？呢一碗24蚊咯，上一次嗰間就19蚊嘅。呢間好味啲，清啲冇咁鹹，有胡椒湯味。胡椒湯我係最中意，因為而家得5度啫，所以呢個非常之好。你要唔要試下？你要唔要試下？嗱，試下啦。呢個牛肉大塊啲嘅，你牛肉羊肉啊，小姐。羊肉食到牛味。羊肉試下，擘大口。食完羊肉粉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揾一個地方啦，可以俾我哋坐4個鐘嘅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好舊式嘅本地
居民嘅商場啦。咁佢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係整到好似一個園林咁樣嘅。咁我哋咧就揾到一個涼亭。咁我哋咧呢4個鐘頭咧就係喺呢一度係我哋嘅屋企啦。咁我哋啲家當咧放晒喺度啦，咁又可以喺度躺平休息啦。咁我就覺得非常之滿意。大家好，我哋已經住咗第2程車啦。我哋而家買咗碌粟米喺個火車度食。